大家好，歡迎嚟到天匯。今日同大家介紹下牛窩輪。其實如果我哋想搜尋一啲個別嘅證券嘅認股證啊、窩輪啊、牛熊證啊、即時報價資料咧，可以由單選欄裏面去揾到牛窩輪並開啟呢個搜尋嘅。咁亦都可以自選啦一啲價值，比如話啦，我哋去打開認股證嘅搜尋。咁打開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發現啊呢裏面嘅一個項目做比較，比如話依價率啊。對沖值啊、行使價、到期日之類嘅都可以喺呢個位置睇到啦。同埋咧，我哋都可以喺上方呢個位置咧，對應我哋需要嘅呢個個股啦，揾到佢嘅一個期權啊、窩輪、牛熊證之類嘅需要咧，就喺呢個位置直接搜尋就 OK 啦。咁沽貨比例，藍色嘅係呢個購嘅比例，紅色係沽嘅比例。通過多空之間嘅比例咧，我哋知睇升嘅多定睇空嘅多。可以按照個人嘅需求啦，對指定嘅欄目嘅一個項目啦，進行一個勾選嘅篩選出嚟，同埋咧亦都可以對呢個數量咧做一個排行。牛窩輪本質嚟講，仲有一個街貨量功能。街貨量咧係通過對市場裡面嘅呢個牛熊證嘅部署嘅量能啦，嚟到睇街貨量。比如話呢個位置牛量嘅呢個街貨量多啦，咁肯定係睇升嘅呢個人數係多嘅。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睇熊證相比牛證咧係縮水，即係話啦牛熊證呢裏面係一個強勢嘅量能啦，對沖咗呢個空頭嘅一個量能，咁顯示出做到嘅資金咧強於做空嘅資金。但係呢裏面仲有一個意義就係話啦，我哋需要同喺時間裏面咧嚟到觀察，即係比如話啦，如果持續性嘅都係牛證喺某段時間裏面持續性都係牛證多空，即係熊證少嘅話，咁就話咩？話明資金係持續變多嘅。但係另外一種角度就係話啦，突然之間原本係呢個牛熊證開始牛證開始多嘅，突然之間咧以前一直都係多嘅，但係咧如果牛證變少咗，同埋熊證變多咗，就開始資金嘅轉折啦。一直都係牛證多嘅，突然之間咧牛證開始縮細，熊證開始放大，咁就話明咧，可能我哋嘅資金嘅變化程度咧都會對應呢個市場嘅呢個資金嘅量能嘅變化。呢個就係牛熊證功能啦。而家可免費領取 Galactica 試用名額啦，掃描二維碼加我 WhatsApp 申請。